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白酒蜆湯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快手又好簡單嘅蜆湯喎。咁我哋呢就係有啲花蜆啦、糖芹、薑絲、蒜片、青椒仔、紅椒仔，同埋呢就係青葱嘅。嗰啲花蜆呢買返嚟啦，咁我就係用呢啲豆粉水洗佢先，洗乾淨咗之後呢，跟住呢我就係用半杯嘅白酒呢嚟浸佢。咁浸佢嗰時候呢，佢就會不停咁吐沙，咁呢啲水就會好混濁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就係過1-2次水啦，過到啲水而家好似咁清嘅呢，蜆就吐完沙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噶咯噃。咁我哋呢就用少少嘅油咯，爆香我哋嘅薑絲同埋蒜片。你爆到佢聞到有嗰個薑同埋蒜頭味，我哋就可以加雞湯。加咗雞湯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蜆呢就係放落去噶啦。冚蓋幾分鐘呢，咁你就見到嗰啲雞湯就滾噶啦。咁嗰啲蜆呢就會開快個角口噶啦。咁我哋呢隨手就加白酒。加完白酒之後呢，佢繼續滾緊嘅時候，我哋就加我哋嘅糖芹啦、紅椒仔同埋青椒仔，熄火，跟住我就放蔥。唔知道點樣煮蜆嘅時候，用呢個方法啦，又快手又好味，大家都嚟試下煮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